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Yuki 啊，今日帶大家嚟到泰東高地120平方嘅一個法式風格嘅一套員工工地。咁呢一套房咧係一個小姐姐嘅一個業主，咁佢就將呢套房咧打扮成非常之溫馨嘅一個風格。咁我睇佢點樣去裝修噶啦。咁首先入戶呢個位置咧就做咗陸地一個玻璃啦，同埋鞋櫃一齊啦做埋呢個位置嘅。咁都做埋飾品啦，同埋呢個位置都可以擺埋啲飾品啊，或者你擺設下。咁我哋入到嚟之後咧，就呢邊就客廳啦，因為佢兩邊都係做咗拱門嘅，全部都係舉咗嘅。咁呢個係樹廳，咁樹廳咧呢個位置咧就作為一個餐廳嘅位置啦。咁呢個業主咧其實都非常之有愛嘅，咁佢都係去咗好多地方去旅遊之後咧，就將嗰啲全部嘅相咧全部即係做成呢個磁吸嘅嗰啲，就全部吸喺嗰個冰箱呢個位置。咁睇下呢度啦，咁因為佢上邊係做咗風扇燈，咁呢個風扇燈都非常之特別啦。咁到我哋夏天嗰陣時，你都可以開埋風扇嘅。咁同埋呢個位置餐邊櫃，因為個餐邊櫃咧，因為做緊法式嘅風格，咁所以所有嘅拉手啊，同埋玻璃門板，同埋造型呢啲啲櫃啊，其實都非常之靚嘅，擺埋呢啲飾品啊，其實都 OK 嘅。如果有啲人中意喺呢個位置擺咖啡機又好，或者係直飲水機，其實呢個位置都 OK。同埋呢個位置做咗呢啲軌道嘅插蘇，咁呢啲嘅軌道插蘇咧就可以移動嘅，就非常之方便。同埋入到呢個位置，入到嚟之後咧，好多人喺呢個位置，因為可以直接見到個 sofa。咁有啲人咧中意喺呢個擺嗰啲植物啊，或者係綠植啊，或者係嗰啲屏風啊。咁呢個擺埋呢個斗櫃其實都 OK 嘅，因為到時擺啲儲物空間啊都非常之多。咁我哋睇翻佢成個客廳啦，佢客廳咧都非常之特別嘅，就係全部都用咗一個馬蹄嘅嗰啲所有嘅石膏板，咁同埋 PU 嘅線條，呢啲全部都作為一個法式風格入邊咧，都係非常之重要嘅一 part 嚟嘅。咁上邊咧呢個燈，我哋睇翻個呢個燈啦，好特別，因為佢開咗燈之後咧，你會見到上邊有個印咗上去嘅一個石膏盤，你就會見到啲燈光啊，其實喺上邊都非常之靚嘅。同埋 sofa 都係用咗心思去挑選去揀嘅，咁都係用咗白色嘅一個搭配。咁呢啲布料其實都非常之靚嘅，同埋坐起身咧都係非常之舒服，同埋地下都擺咗一個地毯。咁同埋呢個位置。唔係呢個位置咧，都有擺咗台燈嘅。如果夜晚啦，你唔想開大燈嘅話啦，開埋個台燈，咁喺呢個位置係睇下電視啊，其實都成個氛圍啊都 OK 嘅。同埋呢個落地同埋呢個因為做咗風窗，原本呢個位置係生活嘅陽台，佢係一個大陽台嚟嘅。咁呢個做咗風窗之後咧，咁都非常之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用窗簾全部拉起身之後。咁樣去睇，咁都係花到心思去揀呢啲窗簾嘅。你係睇下出邊呢個位置，咁佢嘅所有嘅玻璃咧，全部都係用大玻璃。咁到時如果想用啲大嘅玻璃嘅話，我哋就下邊用吊車咁吊咗上嚟就 OK 嘅啦。咁同埋呢個位置都係做咗一個陽台櫃。因為陽台櫃咧呢個位置可以洗手啦，同埋一個洗手盤去坐椅板啦，下邊就擺埋一個洗衣機，上邊咧就擺埋我哋儲物空間，同埋入邊呢啲全部都係有空間去擺埋嘅位置嘅。我哋平時可以見到啲吸塵機啊，或者係啲掃氣機器人啊，如果唔知擺喺邊個位置嘅話，就喺陽台櫃旁邊呢度做咗一個儲物空間，就俾到佢就可以噶啦。我再睇埋個電視。佢電視咧，因為背景係做咗 PU 線條嘅，咁就用個大電視，就唔使用個電視櫃去包住佢。咁我哋下邊就做翻一個陸地嘅一個電視櫃就可以噶啦，就非常之簡單。同埋個成個客廳睇起身又闊大啦，同埋以白色為主嘅話，睇起身個視覺咧都非常之溫馨嘅。咁跟住個鏡頭落到嚟之後，我哋就會見到個走廊，走廊上邊都係一樣做咗拱形門。同埋個前後都係一樣做咗拱形門，咁上邊用咗嚟就係因為佢成屋咧都係做緊法式嘅風格，所以佢所有嘅燈咧全部都做咗呢啲非常之靚嘅雲朵燈。咁我哋睇翻佢嘅公衛嘅廁所咧，因為好多人咧就想去做廁所，做緊洗手間即係個洗手盆外置嘅話，入邊就廁所嘛，同埋我哋沖涼嘅地方。咁外置出嚟之後咧，呢度做咗半牆同埋上邊做咗拱形門。
咁睇起身就呢個位置就非常之靚，同埋用燕子磚，咁就非常之符合法式風格嘅一個風格啦。咁我哋睇翻個主人房，咁個主人房咧，我就中意佢嘅位置，睇翻佢嘅洗手間。洗手間呢個一樣都係有淋浴隔斷同埋智能馬桶，最靚嘅地方咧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因為有啲小區入邊咧，其實洗手間入邊都有飄窗嘅。咁啊，如果喺飄窗冇辦法打嘅情況底下咧，我哋就利用個飄窗上邊做咗一個櫃，跟住我哋洗手盆就擺喺呢個位置。同埋咧，因為如果女仔想去化妝或者係如果係平時如果喺想化妝啊，唔想喺個房間入邊去化妝嘅話，你就呢個位置做一個鏡喺呢個位置，利用我哋平時嘅太陽光非常之自然嘅喺呢度化妝就 OK 嘅啦。咁同埋呢度一樣都係用咗燕子磚，同埋地下用咗花磚嘅。咁睇得出咧都係花咗非常之多嘅心思啦。同埋呢個門都非常之有特別嘅，但係有特色嘅，因為呢個係金屬嘅門鎖啦，同埋呢個下邊都有呢啲線條，咁加埋玻璃，咁呢個啲玻璃咧都非常之靚嘅。咁佢嘅主人房入邊咧，我哋就睇翻啦，因為我近期咧就非常之多嘅人咧，佢想去問 Yuki 話依家唔做嗰啲木板嘅嗰啲衣櫃點樣去做咧？就好似小姐姐咁樣，我哋喺網上或者係線下，我哋去買呢啲鋁嘅一個框架。咁呢啲框架咧，其實都係移動式嘅，平時你想點擺啊，擺喺呢個位置啊，跟住你可以自己去整嘅。咁啊，非常之特別。咁出邊咧就係再做埋一個窗簾，咁就拉起身就可以嘅啦。同埋咧都係用咗呢啲燈啊，全部因為呢套房咧。小姐姐都係花咗非常之心思去揀呢啲燈啊，全部都係雲朵燈，同埋呢個位置一樣有飄窗。咁後期咧呢個位置可以擺個毛毯或者係墊喺度，呢個位置可以坐埋呢個位置去化妝啊，或者係坐喺呢個位置去辦公啊，其實都非常之方便嘅。同埋坐喺呢個位置去睇下啲書啊，陽光都非常之靚嘅。咁啊，睇得出啦，呢一套房其實業主咧都花咗非常之多嘅心思，你可以見到非常之多嘅小心思喺入邊，同埋加埋上咧呢套房嘅俾人哋感覺咧非常之溫馨嘅。好啦，頭先我哋就睇好我哋溫馨嘅一套員工工地俾到大家去睇啦。咁年底咧，我哋公司咧都有非常之多嘅小區目前已經完工嘅，好似我哋嘅星河燈體啦，同埋星河盛世，同埋保利陽光城，同埋木馬湖嘅，同埋呢個月底咧大華悅庭同埋星河燈體嘅 T 區，我哋精裝房都要陸續要收房噶啦。咁稍後咧隨時可以關注 Yuki， 我哋都會更新新嘅視頻俾到大家去睇嘅。咁我呢一集視頻咧就拍攝到呢度啦，拜拜。